好感受到咧你嘅嗰個 pure heart and spirit 因為咧如果同得呢一個嘅能量場同得呢一度係共振到嘅話咧，都真係可能都 advanced soul 啦、old souls 啦，或者就係真係同嗰個嘅主流嘅社會或者係一啲嘅環境工作環境咧，可能係未必係最匹配嘅。咁有好多現實嘅事情或者係可能一啲嘅唔同嘅人心嘅嘢咁或者佢哋都好多嘅，即係周遭嗰個嘅環境世界都有好多係已經係傷痕累累㗎啦。咁亦都你都曾經係有去遭遇過或者係經歷過、體驗過一啲係都會令到你有啲傷痕累累嘅一啲嘅職場啦、環境啦、事件啦。咁但係你其實係冇忘記到你自己嘅嗰種嘅純嘅嗰個 pure heart and spirit 嘅。咁以及啦，就係一啲你嘅一啲宏大嘅一啲嘅理想理念咁樣樣，未必會匹配到。咁因為咧呢